Hello，大家好啊，我係曉晴啊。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嘅片咧就係呢個你沖涼同埋呢個你平時喺屋企啦，咁就你即係唔想咁樣揈長頭髮嘅女仔，你唔想咁樣揈住去做一啲嘢咧，咁你就可以紮一啲髻啦。咁而家係好快嘅。咁今日就想教大家嘅。咁至於沖涼嗰個咧，都係紮髻啦。咁關於咁就係因為有啲女仔就唔想日日都洗頭啦，咁就想又唔想淋濕啲頭髮啦去洗頭。咁我之前都有呢個困擾，但係而家學識咗一個咧好快嘅。但係雖然咧你紮嗰陣就可能唔會太靚啦，但係咧都唔緊要啦，喺屋企。好啦，咁而家開始啦。咁我哋首先要準備嘅材料咧係2條橡筋，咁同唔同款都冇乜所謂，總之係2條橡筋同埋1把梳。咁而家開始啦。咁首先咧，我哋就用1條橡筋咧去紮一條馬尾先。好啦，咁首先紮完1條馬尾之後咧，我哋咧就用第2條橡筋。咁其實如果你就咁樣沖涼咧，咁你要沖背脊㗎嘛。咁你用水沖嗰陣咧，咁可能嗰啲頭髮咧就會俾嗰個花灑咧濕咗，係咪執甩長啲頭髮嘅女仔？咁你就可以用呢個方法咁樣箍實啦。咁之後你咁樣拎住一執呢隻手嘅食指係第2隻手指啦，總之就喺拔起呢條頭髮。然之後另外嗰隻咧就係呢隻，你咁樣好似轉一個圈，呢隻捉實，呢度轉，總之轉到個圈，捉實佢，之後用呢1條橡筋咁樣綁喺呢個底面咧，呢個髻嘅底面咧，咁樣。即係有捉實咁樣啦，之後咧大概打2個圈都 OK 嘅啦。如果你條橡筋唔係太深，咁你就可以咧好快咁樣紮完一個髻噶啦。咁我就好快咁樣咧，可以好清爽咁樣沖涼啦。咁你可以見到咧，除咗你前面呢啲唔夠長頭髮之外咧，你其他咧都可以好清爽、好舒服。咁小朋友做功課咧，又可以咧清爽啲啦，令到啲頭髮又唔會噏低啦，咁就可以即係精神啲啦。咁同埋沖涼嗰陣又唔會肥到喎。如果你咁樣洗頭嘅話，就梗係唔得噶啦。但係如果你唔洗頭嗰陣咧，你就肥唔到噶啦。除非你就好似我呢啲咁樣一執執。如果你跌咗一執執咧，其實你可以咧咁樣托翻上去，咁樣斷翻一個圈。如果你夠長嘅話，即係呢啲一執執你插咁樣。整上去之後插個髻都 OK 噶啦，但係因為我而家啱啱沖完涼咧，咁就所以唔使噶啦，咁就好快咧就可以紮咗個髻啦。雖然就唔係好靚，但係你屋企都冇乜所謂啦。好，咁我今次咧就分享完畢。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或者想我拍多啲關於呢啲嘅片，或者教下點樣紮呢啲嘅髻啊、頭髮啊或者髮型咧，咁都可以咧喺下面留言俾我，同埋咧，如果中意我嘅片咧，就記得 like 我同埋訂閱我啦。咁我今次嘅分享完㗎啦，好，咁多謝大家啦，好，拜拜。